係好啦，咁咧就講一講12年第10題。咁雖然呢一題咧其實 variation 相對簡單啊，咁但係我都擔心可能你哋話會唔記得咗，咁所以就可能拍片講一講啦。咁呢一度咧記住一樣嘢，每一次講 variation 咧，你就要幫我分到底成抽數啦，係乘緊啦，定係加緊兩嚿嘢嘅。咁呢一度如果記住每一次你出現咗一個 partly 嘅字咧，就代表其實你依家成抽嘢應該係加緊一啲嘢嘅。咁所以啦，我哋就可以睇啦。嗱 y 咧佢就同你講，同我哋 x 二次成正比，咁即係其實你直接將個 constant 啦乘翻 x 二次啦，即係你會變咗 k1 乘翻 x 二次，呢個第一嚿。咁然後啦，後面嗰一嚿佢就同你講啦，依家咧就 inversely as x， 咁即係同 x 成反比嘅。咁然後啦，我哋咧既然佢成反比，咁即係你要知我哋 x 係除嘅。咁所以啦，我哋諗翻啊，一開始話係佢哋個 variation 嘅關係就係 partly 啊嘛，咁即係其實咧佢依家係要將兩嚿嘢相加。咁所以啦，當你 set 翻條式啦，我哋一開始記住你做 long quack 嘅話，你要幫我寫翻咧 K1 K2 啊。係啦，咁然後啦，寫翻條式就應該寫咗呢一條式啦。咁寫完呢一條式之後，我哋而家要做嘅咧，分別將1啦同負4啦塞翻入去我哋呢一條式度，咁你應該會得到下面第一條式嘅。然後啦，第二樣嘢你要做嘅咧，幫我將2同5塞翻入去我哋呢一條式度啦，咁你會得到下面嗰條式啦。咁當你塞完之後咧，我哋可以用 program 啦。咁但係記住，因為 program 同你哋講，我哋換咗另一個 program 啊嘛，咁所以就入嘅時候小心啲。咁所以我哋就不如順便都一次過同你講埋點樣入翻個 program 啦。咁我哋第一樣嘢就話我哋要將所有嘢咧，今次唔一樣啦，將所有嘢掉晒去左手邊，即係嗰啲負4咧。掉翻晒去左手邊，你應該會變咗第一條式係咁嘅樣，第二條式係咁樣嘅樣嘅。咁即係話咧，其實我哋而家兩個 unknown 分別就係 K1 同 K2 啦。咁我哋而家要做嘅咧一樣，入翻你嘅 program 先。咁我係 program 1啦。咁一開始呢個1咧唔使你去撳一撳 execute 啦。咁而我哋而家咧就要入第一條式先。第一條式咧就應該係 K1 K2 加4。咁所以其實諗翻佢哋乘緊嘅數咧1啦、1啦同埋4，即係正4。好啦，咁由依家就係第二條式啦。第二條式咧，我哋記住頭3個位。如果你依家係普通一式二式嘅，咁你就頭3個位記住幫我入000，咁所以就0啦、0啦、0。入完之後先可以開始入我哋嘅 unknown，即係我哋個數字嘅 coefficient 啊，應該係話係啦。咁所以咧 K1 係4嘅，然後我哋 K2 係1/2，即係0.5啦。咁然後最尾個 constant 咧係負5。咁所以入完之後啦，你會得到我哋第一個答案啦，即係應該係 K1 啦，其實就應該係2嘅。咁所以你會得到 K1 係2，撳一撳 K2 嘅答案就係負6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依家會得到成條式㗎啦。其實我冇寫晒成條式出嚟啦，咁但係總之你要知咧，我哋 K1 K2 要套翻入去我哋上面本身嗰條式。套完之後咧，因為其實而家問緊你嘅就話，如果我哋 x 係等於負2嘅話 ，y 會係等於幾多？咁所以其實咧，你而家要幫我做得一樣嘢嘅，將所有你啱啱計到嘅嗰兩個 unknown 擺翻入去之後，你而家仲要幫我將 x 寫一寫係負2。咁所以再計多一次數咧，咁呢度成抽數咧，你應該就會計到答案係 dot 㗎啦。咁呢一度就係咁樣做嘅啫，咁就小心啲撳機，因為可能會撳錯機，即係我驚你撳咗 C 啊，咁所以就呢一啲就其實我相信對於你嚟講唔難嘅，但係可能撳機嗰陣就 double check 撳多1-2次咁樣啦。係啦，咁 variation 就係咁樣做啦呢一題。